咁雙水長龍灣呢，依家目前在售有幾個單位，其實都唔係貨量好多下噶啦。依家我身處係3棟呢邊，3梯6伙，可以睇到成個電梯間呢邊呢，都係啲瓷磚鋪晒牆嘅，而且我哋啲電梯都係高速嘅一個超高層嘅高速電梯，非常穩又非常之快。坐上去上面咧，我隻耳咧都唔會話覺得有耳鳴咁樣嘅。我哋先同大家講解下97平方嘅3房單位啦。咁呢度咧，呢兩個單位就係喺我哋呢個防火門嘅一個後邊呢度入嚟咧，有2戶人家嘅，都係97平方嘅。我而家同大家講嘅呢個97平方3房單位咧，就係一個交標單位嚟嘅，即係我哋買翻嚟咧就係咁樣嘅一啲裝修啊同埋格局啊，俾到大家嘅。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入門嘅呢個入戶玄關咧，大概係1.2米嘅一個開間俾大家嘅。跟住入戶呢邊呢啲櫃體咧，全部都係做好晒俾大家噶啦。鞋櫃啊，包括下邊我哋擺拖鞋嘅位置，同埋呢邊個玄關櫃咧，都係做好晒嘅。而且呢個我哋話開關咧，全部都係西門子配俾大家嘅。啱先冇開燈啊，而家開咗燈，着光咗好多嚇。跟住入嚟呢邊，我哋睇到啦，呢邊仲有個智能管家系統俾大家。有朋友上嚟咧，幫我啲一聲就可以開門啦。而且每棟樓下咧，我哋嘅大堂度都有一個專門嘅管家。跟住入嚟，我哋睇下個廚房先。廚房嘅話咧，佢係做咗個 U 型嘅廚房俾大家嘅。廚櫃咧，可以睇到質感各方面都係好靚下。我哋望翻呢邊有個窗，有個好開揚嘅一個採光窗俾到大家嘅。同埋呢邊都做咗我哋嘅熱水爐嘅一個位置啦。呢邊呢個光線都好猛下，望晒過去係呢度望過去應該係灣仔，望到係灣仔嗰邊嘅。出翻嚟咧，睇翻我哋嘅客廳位先。咁客廳我哋可以睇到啦。3.4米嘅空間俾到大家嘅，我哋擺翻台75寸嘅電視咧，望起身都好舒服下啦。跟住我哋入嚟睇翻呢個露台啦，呢個趟門咧都非常之厚實，雙層隔音玻璃嘅趟門。我哋望下個景觀，非常震撼。呢度咧我哋身處係47樓嘅，我哋可以望到成個澳門嘅一個青洲啦，哪怕望到我大三巴同埋我哋新葡京嗰邊，同埋我哋港珠澳大橋都可以望到盡晒嘅。跟住左邊呢邊咧，仲可以睇到珠海嘅吉大嗰邊係睇到望到係嗰個人行嘅一個帆船酒店啦，同埋我哋嘅彭帥珠澳灣啦，以及嗰個珠海站嘅一個高鐵站咁樣嘅。咁前面呢度咧就係一個跨境嘅工業區啦。咁樓下呢條江咧就叫濠江，呢邊呢條叫做前山水道，嗰邊呢就叫濠江嚟嘅。咁呢個位置咧可以睇到景觀真係無敵，即係景觀真係無敵晒㗎啦！你成個珠海你好難揾到咁樣嘅景觀單位俾到你嘅，就唯有雙水可以做得到。呢個露台嘅開間大概係1.5米咁樣嘅。如果需要封窗嘅朋友嘅話咧，呢個趟門拆咗佢呢邊封咗窗嘅話咧，我哋客廳會更加闊啲。咁其實唔封窗都 OK， 呢邊做個家政功能區就 OK 啦。入水位同埋出水位都留咗俾大家嘅。跟住我哋入嚟再嚟睇睇我哋嘅睡房區域啦。咁睡房嘅話咧，佢係分到3間房俾大家嘅。跟住呢邊入嚟嘅話咧，呢度都係開間有翻1.2米嘅走廊俾大家。我哋先睇下衞生間先。首先第一個客廳衞生間嘅話咧，佢係做到3進式嘅俾大家。咁呢個洗手盆咧係喺出邊呢度嘅。衞生間嘅馬桶位呢度嘅話咧，空間都好大下，包括呢個淋浴區。淋浴區嘅話，佢嘅空間嚟講，我哋一個人沖涼都冇問題㗎啦。仲有呢邊仲有個採光窗俾大家嘅。現時係大概下晝嘅2點鐘嘅時間，可以見到太陽都照晒入嚟。非常 OK 嚇，跟住我哋睇翻第一個睡房先。咁呢個洗手間出嚟呢間睡房嘅話咧，就顯得稍微細少少啦。呢張床咧大概係1.2米床咁樣嘅。你擺翻落嚟之後咧，咁呢個位置活動空間就得咁多。大家可以睇到前面嘅景觀就係珠海嘅十字門片區啦。咁十字門嘅話，個景觀有幾靚，大家如果係有睇過《琴號新城》嘅話都知道啦，非常之震撼嚇。跟住我哋出嚟睇翻第二間房先。咁第二間房嘅話咧，其實同啱先嗰個就差唔多嘅，不過咧就稍微大少少。呢度擺咗張1.5米嘅床喺度，跟住景觀同樣嘅，都係望翻十字門呢度。咁主人房呢度嘅話咧，可以睇到我哋嘅走廊位一樣都係1.2米俾到大家，而且呢邊都做好晒啲衣櫃俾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呢啲衣櫃過嚟嘅話咧，個人覺得真係都比較精緻下嘅，可以睇到。跟住入嚟呢邊睇下呢個衞生間先。咁衞生間嘅話咧，咁星盤呢度做嘅都係德國啲高端品牌俾到大家，呢啲一體化嘅設計嚟講。而且呢邊呢個角落頭咧，佢唔係尖嗰種嚇，佢都係有啲頓角喺度。而且呢邊嘅鏡櫃咧都係好齊全嘅，非常多嘅空間俾到大家。我哋女主人啲洗面奶啊，
同埋啲化妝品各方面啲嘢可以擺喺衞生間嘅呢邊位置，絕對係夠噶啦。淋浴區呢邊咧，可以睇到啦，呢個空間其實都 OK 嘅，都好足夠啊，而且呢個採光都好光猛下。咁呢個睡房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啦，呢度擺咗張2米嘅大床，做咗3邊落床位俾大家，而且仲有2個床頭櫃位置空間都可以擺到嘅。跟住呢邊個飄台咧，係我就肯定會做個飄台櫃啦。飄台櫃咧就唔做呢邊，做呢邊一個飄台櫃，跟住呢邊咧留翻個位去整翻張坐墊喺度，我哋坐喺度睇翻呢個澳門景觀，飲下茶，不知幾舒服啊！去感受一下，係咪先？跟住呢邊呢個床位嘅話咧，其實衣櫃咧已經做喺入門位嗰度啦。咁呢邊3邊落床位咧就唔需要再做咩其他嘅櫃體喺度啦。跟住呢邊可以睇下啦，包括呢個床頭呢邊嘅背景牆咧，都係長住鋪俾大家嘅。所以再加埋天花啊，同埋啲冷氣冷氣係全屋嘅一個冷氣，日立品牌嘅俾到大家。所以成個相對嚟講，如果你買到呢套單位咧，你基本上就已經係可以入住噶啦。即係除咗你裝翻個熱水爐啦，同埋一個你嘅日用品咁樣帶翻入嚟呢度，基本上咧你入住就 OK 噶啦。咁買雙睡嘅朋友咧，我諗應該都係諗住話，第一個咧發展商可以買到，即係俾到我哋嘅一個高品質嘅膠標。即係裝修咁樣嘅，唔需要自己再揼本落去，再搞翻其他裝修啦。跟住第二個呢，就係我哋嘅海景真係非常之靚仔嚇。跟住呢個單位嘅話呢，其實現時價錢嚟講都係300萬多少少咁樣就可以入手嘅。